係。嗱，呢個第二課啦，第二課咧會有啲多嘢要記嘅，因為以往我哋初中中一嘅時候咧會學咗一啲已有知識，首先咧我就同大家講咗啲已有知識嘅部分先。我哋第一款啦，都常用嘅呢一隻，我哋會有大量嘅理由學啦呢一課。直線上的輪廓。直線上的輪廓咧就係適用於我哋有條直線啦，然後上面咧有幾隻唔同嘅角度嘅，譬如依家呢條線上面有 A、B、C、D 咁樣啦。直線上的輪廓就係講緊當我哋將直線上面嘅所有角加埋嘅時候，佢就會等於180度。如果我哋要用呢一個嘢嘅時候咧，我哋寫完呢個方程之後，隔離要寫返直線上的輪廓嘅。好，去到第二樣咧，係我哋嘅同頂角啦。同頂角咧就係講緊我哋唔係一條線去出發啦，我哋係一點去出發。咁大家都知道一個圈咧係360度㗎嘛。同頂角咧就係講緊如果我所有角都係喺同一個尖尖嗰度嘅話，譬如呢度啦 ，A、B、C、D。咁你見到我呢度呢個位咧係畫一個直角符號啦。直角符號係代表90度嘅。如果呢一隻嘅話，我哋一圈係360啦，將所有嘢加埋就會係我哋嘅360度。A 加 B 加 C 加 D 加90度就等於我哋360度啦。又係啦，寫完個方程之後，將我哋個理由同頂角呢個理由寫喺最尾。第三個係我哋嘅對頂角。對頂角咧就係我哋有兩條相交線嘅時候，佢就會形成一啲角度啦。對頂角就係講緊我哋對面嘅角會一樣嘅，X，譬如 XY 跟住 AB 咁樣啦。對面嘅角一樣咧，就係講緊呢度 X 會等於 Y 啦。隔離寫返理由係對頂角啦。然後 A 等於 B 嘅理由又係對頂角。細嘅同細嘅係對面啦，大嘅同大嘅係對面。對頂角咧，睇下你要邊一個方向啦，視乎你要揾嘅未知數去決定用邊一個對面嘅對頂角啦。學完我哋呢三個之後咧，我哋講埋平行線先啦。喺平行線嘅世界入邊，我哋同第一課嘅相似三角形都好似嘅。睇下呢個平行線係題目話咗俾我哋聽係平衡，定係題目我哋要證明係平衡啦。如果咧係已知平衡嘅話，譬如已知平衡，我哋會有三種圖啦。喺平衡嘅時候，好，第一種打斜嘅角係一樣嘅，可以兩個細嘅一樣啦，或者呢兩個大嘅一樣。俾咗個圖像大家睇下先啊。第二隻可以係兩個尖尖一樣啦，可以係呢一個方向，亦都咧可以係另外一個方向嘅。呢隻綠色啦，不如我都係用返綠色啦。
打斜一樣啦，或者佢平排落嚟一樣嘅第二隻。咁啊，第三隻咧係我哋同一個方向加埋係180°。咁啊，平行線，跟住譬如我同一個方向就係呢個同呢個啦，同一邊係左邊啦，又或者同樣同一邊係右邊咁樣都得嘅。咁啊，平行線得呢3種嘅啫，就算你讀到高年級啲咧，都淨係呢3種嘅。咁啊，因為佢有分兩邊啦，一邊就係已知平衡，一邊咧就係證明係平衡啦。咁喺平衡嘅時候咧，我哋有個符號去表示嘅，譬如我哋有兩條線啦，咁你會好習慣咧用一個箭嘴去表達兩條線係平衡。咁如果佢有兩隻平行線，譬如我哋有呢個平行線啦，然後我哋有多一對平行線啦，咁我就要寫第二種符號，咁譬如就係兩個箭嘴，就表示綠色呢兩條係平衡。橙色嗰兩條平衡，咁就橙色就係單箭嘴啦，綠色嗰兩條平衡，綠色嗰個就係雙箭嘴咁樣。咁啊，之後咧，我哋去記呢3種圖嘅時候，可以睇到，譬如第一個係一個2 set 咁嘅樣啦，2 set 型嘅；第二個係 C 型嘅，C 型；第三個咧係一個 I 型嘅。可以用一個圖像去記佢哋3個嘅特色，從而去幫我哋記返個名係喺邊個樣嘅時候用啦。咁啊，第一個2 set 型嘅時候咧，佢係我哋嘅內錯角。譬如我哋呢度係 AB 同埋 CD 線啦。咁啊，譬如我已知咧 AB 平行 CD 嘅話，題目會講明嘅。如果平行嘅話，咁我哋就會寫返呢度 ABCD 寫埋啲點啦，EF 多啲點先，EFGH。咁啊，兩個綠色嘅就係我哋嘅角 AFG 等於角 DGF。原因，我要寫咗個原因俾大家。咁啊，呢個咧2 set 型係我哋嘅內錯角。逗號，咁啊寫返我哋嘅平行線，譬如佢已知係 AB 平行 CD 嘅話咧，就係內錯角逗號 AB 平行 CD。咁啊，隔離你寫兩隻角一樣嘅時候，要寫返呢個原因啦。然後藍色 CGF 等於我哋嘅 BFG 啦，內錯角 AB 平行 CD。咁啊，去到下面第二款 C 型嘅平行線咧，我哋就叫做同位角。因為佢係同一個位垂落嚟咁樣做啦，佢呢個係同位角啦。又係平行線嘅名叫做 AB 平行 CD。咁啊，寫返我哋兩個綠色嘅話，就係角 EFA 等於角 FGC 啦，同位角 AB 平行 CD。淺藍色就係 EFB 等於角 FGD， 隔離寫同位角逗號 AB 平行 CD。咁去到第三個係一個 I 型嘅時候咧，佢係我哋嘅同旁內角。
同旁內角逗號平行線係 AB 平行 CD。咁啊之後呢，我寫返我哋啲角度嘅話，淺藍色 AFG 再加嗱，同旁內角係同一邊加埋係180度嘅，所以個 AFG 加個 CGF 等於180度。跟住隔離就寫返同旁內角逗號 AB 平行 CD。咁啊，另外一組呢就係綠色嘅，就係我哋嘅 BFG 加角 DGF 等於180度。呢一度呢啲角度頭尾呢係冇所謂嘅，即係你寫 BFG 或者寫 GFB 呢係一樣嘅，只要你中間個英文字母係你想表達嗰個角就得啦。咁啊，隔離同旁內角逗號 AB 平行 CD。咁呢個呢，就係我哋已知平衡，我哋想用入邊啲特性嘅時候用嘅3樣嘢啦：內錯角、同位角同埋同旁內角。咁如果我哋要證明平衡嘅話呢，就係我哋要計到呢啲角係咪一樣啦。譬如好似啱啱咁樣，我哋計到角 AFG 等於角 DGF 咁樣，又或者角 CGF 等於角 BFG 嘅話呢，我就可以話 AB 平行 CD。原因係我哋嘅同位角相等啦。寫喺上。同位角係唔係？呢個唔係同位角，呢個係內錯角相等，下面先係同位角。呢個係內錯角相等，第一隻係我哋嘅內錯角相等。好，第二隻，咁同位角都係做緊啲角係一樣嘅。第二隻就係我哋嘅同位角相等。因為佢淨係個尾嗰度有少少唔同啫。兩種角呢，其中揾到一款係相等，就可以話佢同位角相等啦。記住最尾呢係要寫返 AB 平行 CD， 跟住個理由係寫喺平行隔離嘅。最尾一個呢，因為佢係加埋180度啦，所以佢係唔係寫相等嘅。咁佢唔係寫相等嘅話，可以寫咩呢？咁佢係寫互補嘅。互補嘅意思就係代表當佢哋加埋喺180度嘅話呢，我哋就要用互補呢個字啦。咁我哋稍後高中嘅時候呢，都會有機會見到呢個互補呢個字嘅，就學圓形嘅時候，嗰個圓內接四邊形啊。咁啊，中間係寫返或做到其中一種就可以啦。最尾就係寫返我哋嘅目標係要證明平衡嘅，所以 AB 平行 CD 同旁內角互補。咁完晒呢堆嘢之後呢，喺我哋嘅初中內容仲有一個係經常用嘅，就開始我哋三個人嘅世界啦。經常用嘅一款呢，就係三角形內角和。講緊一個三角形入邊所有角加埋呢，會等於我哋嘅180度。我哋有個三角形啦 ，ABC，咁啊角 A 加角 B
加個 c 等於我哋嘅180°。理由就係三角形內角喎。咁呢度就係我哋中一學嘅時候呢嘅已有知識啦。咁去到中二呢，對於三角形呢，有多一款佢比較難睇少少嘅，叫做三角形外角啦，所以個角喺出邊。我嘅圖像呢，係一個正正常常嘅三角形，不過呢，會拉咗一條線出去，拉出去條線嘅呢一個角，我哋就叫做外角。呢款角呢，叫做外角嘅。譬如話，如果佢呢個角叫 C 咁樣啦，入邊兩隻角叫 A 同 B 咁樣啦。咁三角形外角呢，就係講緊外角呢個之外呢，即係唔計呢邊啦，唔計呢邊呢個位，入邊嗰兩個尖尖加埋會喺出邊伸出去嘅外角嘅。咁我哋條式呢係 A 加 B 等於 C， 三角形外角。呢個係我哋中二第一個最常用嘅。咁我之後呢，就會有多少少唔同嘅三角形啦。我哋會有啲等腰三角形啊，有啲等邊三角形。咁對於我哋等腰三角形嘅話，腰三角形，你溫咗書嘅話呢，會知道我哋等腰三角形最常用嘅嘢就係當我知道一個三角形係等腰，等腰點樣表達呢？我哋會用畫兩畫去表達啲線係一樣啦，唔一定係兩畫嘅，可以係畫一畫咁樣啦。畫一畫表達佢哋係一樣啦。如果我哋寫返個原因先啦，呢叫做等腰三角形底角。等腰三角形底角。等腰三角形，首先佢會提供俾你呢個要已知㗎。AB 等於 AC， 呢個係需要已知㗎啦，要題目俾你先可以寫嘅。咁如果呢兩條線一樣呢，你就可以得出下面兩隻角會一樣嘅。角 ABC 等於角 ACB， 原因等腰三角形底角。相反啦，如果你知道兩個角係一樣，兩個底角係一樣嘅話呢，你可以倒推返轉頭講，佢係一個等腰三角形嘅。咁佢就係我哋證明等腰三角形啦。如果我哋要證明，咁嗰句理由會唔一樣嘅。證明等腰三角形。證明等腰三角形嗰句呢，叫做等角對邊相等咯。相等。咁我哋嘅要求呢，係下面兩隻角一樣啦。下面兩隻角一樣嘅時候，就可以計到兩條邊係一樣。角 ABC 等於角 ACB 嘅時候，佢就會 AB 等於 AC， 等角對邊相等。咁如果題目叫你證明係等腰三角形嘅時候，就要用呢個等角對邊相等啦。佢要你證明等腰三角形嘅話呢，你最後呢要寫返所以呢三角形 ABC 是等腰三角形啦。如果唔係呢，有機會會俾老師扣呢個表達不清嘅。咁
畫完咗我哋嘅底角部分，咁我哋仲有一個新新地嘅，近年嚟先有嘅係我哋嘅等腰三角形性質。呢個比較特別少少，我畫咗一個三角形先。呢個有好多餡喺入邊嘅。首先呢，你嘅先決條件係佢要等腰三角形。如果 AB 等於 AC 係已知嘅話，咁我哋呢有三款嘅現象。我哋入邊有啲餡嘅，拉返條圓垂線。咁AI 落嚟呢個係我哋嘅高，中間呢點，跟住上面呢兩隻角。三樣嘢係啦，咁三樣嘢分別係我哋嘅 x 等於 y 啦，兩個尖一樣，然後 AM 垂直 BC，呢個調轉嘅 T 呢係我哋垂直符號，呢個符號表示垂直，垂直即係90度。咁第三種係我哋下面嗰兩條線係一樣啦，BM 等於 CM。咁呢個 M 呢，因為佢係中間個點啦，所以呢個 M 又叫中點嘅。我讀到上去嘅時候，題目會唔一定話俾我哋啦，佢可以係話俾我聽，M 係中點嘅話，就可以表達到 BM 等於 CM 啦。咁對於呢個呢，佢係一個三選二出一嘅，即係話如果呢三個入邊你知道其中兩個係啱嘅話呢，就可以出到第三個嘅結果啦。譬如呢個係三選二。好，三選二嘅過程，譬如我知道呢兩個一樣，我就可以得出第三個，咁就會喺第三個隔離寫我哋嘅理由，等腰三角形性質。咁譬如我唔係嘅，我係有下面嗰兩個，出返前面攞兩個尖尖一樣嘅話呢，就會係咁寫啦，最尾寫返個理由喺我哋得出嚟嘅結果嗰度。再唔係就係呢隻啦，跟住我哋會出到垂直。好，咁呢個係等腰三角形性質嘅三個情況，係啊，睇下你要證明到底佢係下面嗰兩條一樣長，定係你要證明佢個角係90度，定係你要證明嗰兩個尖尖係係一樣大細。咁我等腰三角形去到呢一個位置啦，咁最後一個係我哋嘅等邊三角形。
咁啊，等邊三角形嗰隻咧就叫做等邊三角形性質。咁因為我哋等邊啦，所以當佢哋嘅邊長一樣嘅時候，我哋可以得出嘅結果就係所有嘅內角都係60度。咁佢係幫我哋計算一啲未知數入邊，如果佢出現咗一個等邊三角形，可以做一啲運算啦，直接話佢係60度，然之後計到啲 x、y、z 咁。咁啊，我要有一個等邊三角形先。咁啊，差唔多似樣呢個。如果你係知道佢 A、B、C 都係一樣嘅話，A、B、C 嘅邊長，即係話 AB 等於 AC 等於 BC 嘅話，咁我哋就可以出到個 A 等於個 B 等於個 C 等於60度啦。隔離等邊三角形性質。咁啊，完晒我哋嘅邊長、平行線以及係三角形之後，我哋就會進入多邊形嘅世界。咁啊，多邊形嘅話就有兩款嘅。好，首先係我哋嘅多邊形內角喎。咁啊，為咗等大家呢去容易啲理解，我就畫一個俾咗條式先。條式呢就係內角和等於 n 減2乘以180度。嗱，當中呢個 n 呢代表有幾多條邊 ？n 代表 n 邊形，多少條邊？係啦，又或者有啲表達方式呢，就會叫做 n 邊形嘅。好，舉個例子，我哋有個多邊形理由寫喺隔離啊，寫完呢個方程之後，隔離寫多邊形內角喎。我哋畫一個多邊形出嚟。呢個多邊形啦。通常係幫我哋揾啲未知數嘅，我寫埋入邊嘅角俾大家。x 77度、80度、120度、133度。咁如果呢，左邊係我哋嘅內角和嘅話，就將呢度所有角加埋一齊。咁如果呢，你數就我哋加咗啲角一齊先啦，跟住再同大家講點樣數邊咁樣。x 加133度加120加80加77度等於減2乘以180度，多邊形內角和。呢度
邊長咧點樣數咧？其實邊長咧，如果你覺得數邊太麻煩嘅話，你可以數啲角嘅。有幾多角咧，就係代表佢係幾多邊形。呢度我哋有5個角啦，佢係一個五邊形啦，所以佢嘅 n 係5嚟嘅。五邊形，五邊形就係 n 等於5啦。呢個位係填5嘅。咁啊，5減2就係我哋嘅3乘180啦。佢會得到我哋係呢度右邊540度，左邊係我哋133加120加80加77 x 加410度。咁你最後就會計到 x 係130度。呢個係我哋嘅多邊形內角喎。咁啊，另外一隻咧叫做多邊形外角喎。咁我首先同大家講乜嘢叫外角。咁啊，啱啱咧都做咗一個叫做三角形外角啦。咁佢如果多邊形外角嘅時候咧，就係會多幾個拉出嚟嘅線。咁啊，譬如我哋呢一度咧，我畫一個新嘅圖。x 76度，95度，84度。好，呢度。咁啊，外角咧，嗱，如果我哋冇外角嘅話，我哋嘅多邊形係咁嘅。多邊形係咁嘅。呢個就係一個我哋嘅多邊形啦。咁有外角嘅時候咧，就喺我哋原有嘅多邊形畫翻一個靚啲。太有智慧啦！譬如呢個啦，外角係點誕生咧？就係我哋喺條線嗰度拉條直線延長出嚟咧，呢啲就叫做外角。咁佢可以咁樣拉出嚟啦，亦都可以喺呢條線嗰度拉出嚟。咁啊，橙色呢兩個位都叫做外角。咁啊，每一個內角嘅位置都拉條線出嚟咧，你就會有晒所有角嘅外角啦。咁如果我哋將所有外角加埋一齊，外角總和咧，外角和，咁啊佢規定咗要係360度嘅。無論你幾多條邊，佢嘅外角和都係360度。咁啊，計數嘅時候就係 x 加76度加95度加114度等於360度。隔離寫返我哋嘅多邊形外角和。咁你會計到左邊呢度76加95加114係我哋 x 加285度。咁你會計到 x 係75嘅。咁呢個咧係我哋第二課嘅內容啦，佢計埋我哋一啲已有知識啦。咁所以呢度所有嘅原因，即係或者我哋會叫理由啦，呢啲全部都要背嘅。咁就算你依家背唔到都好，咁你嘗試喺考試嘅時候咧寫到啲公式出嚟啦，咁你都會有部分嘅分數。
去到呢度又唔明問我，拜拜。